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正希。今日我會拍呢個 Minecraft 嘅第三集耶！好啦，而家要玩啦，之後有個男仔，然之後有個咩班人變態嘅走啦。耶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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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試過轉滅全場咯，簡單到飛起咯，轉滅全場。咁係啦，我依排冇拍坦克咧，係因為咧，我咧要等一陣啊，我要等一陣先至拍啊。因為咧，可能冇點解就算啦。OK， 依隻 kit 攞 block 先。好似把劍幾威水，不過把劍幫人冇用。我隔離啲裝先，係。喂，有人自己跳落街自殺喎！有靚啲嘅，我梗係要靚啲㗎啦。嚇？邊個打我？打你仔唔係人嚟嘅，我都有功，你話怕你咩？二仔，你死啦！勁咧！唉，我冇用。撳一下，望一望。撳一下，望一望。射啊！我射你啦！我死啦你！我拜拜！我拜拜！咩？仲唔恨咧？開咧？嗯。嗰啲今日有冇飲茶啊？今日有。落街，落街啦你！食個薯仔就上陣。咩啊？大家好似喺度對望緊。咦？再嚟。嗱，我之前咧發覺晒喺 Skyward 裏邊唔會係 team 嘅，
做咩啫？唔喐嘅。啊！你唔喐我就過嚟打你㗎啦！大道关胜英勇盖世，我等亡命狂徒冒犯将军虎威，还望将军恕罪。扮同類添之後即刻殺咗佢。嗱 ，OK，拜拜，落街啦！指你前任我嘅強項嚟㗎，恰女仔，你以為我女仔咩？其實我真正傾向係男仔嚟㗎。攞翻啲 block 有冇 block？OK， 喺隔離攞翻啲 block 先。斧頭掟自己跳落街啊！没脸还京，有何脸面在世？秦子，关胜等已死，我等也不愿苟活。将军何出此言？我梁山大军我都知道佢係唔會同我添㗎啦。为何？鑽石劍對鑽石斧，應該係鑽石劍贏啦，同埋我啲裝都贏佢。我啲裝係贏佢。可有错？为救一人，佢應該冇功嘅。将军夫人差，我梁山众人所到之处，可曾见过新点民才伤过一个百姓？智障自己跳落街。好好玩多場，俾大家睇。呢個場盡量玩咯。呢個場冇 Ender Pearl 係極難玩㗎，冇 Ender Pearl 你直情係輸硬嘅。咁樣呢，原來你咁樣搞呢，有 nice jump 呢，你咁樣呢，如果要食物呢，你可以呢咁樣預先撳嘅喎。我啱啱發現啊，我哋又發現新嘢啦喎。贪腐无德的官吏，想必将军也心有不甘吧？倘若将军不弃卑微，可与我等一同替天行。又有嚟5個。吾将不甘苦游，今日便十格波可以去得邊度啊？咁即係話我哋又要掛杯啦，我哋吸片啦。